咁樣嘅，即係嗰個主題咧，就係一個叫做 Suzuki 神，一個日本嘅作曲家，係同我已經合作過啦，我上一次點嘅一部長片啦，就係叫做Nude at Heart，就係日本片嚟嘅，即係我幫佢剪嘅，就係呢個 Suzuki 神幫我哋做配樂嘅，咁就好想繼續同佢去合作。咁樣佢寫電影音樂咧有少少一部分，但係佢最緊要就見到佢嘅 website 裏邊，佢原來寫一啲好 experimental、好實驗化嘅音樂嘅。咁我自己呢部片我就想要一啲好實驗化嘅音樂，咁我就即係請佢幫我寫一大堆嘅音樂。咁 and then 就係話即係就想問佢，我可唔可以你合作俾晒我之後咧？我就任我剪，即係我或者係呢度淨係用兩個 note，或者嗰度淨係用一句，或者點樣點樣點樣。佢就真係我哋真係已經係變咗做好朋友，即係佢就真係信得過我係咁樣做，因為平時作曲家係唔會咁樣，唔肯俾你咁樣做㗎。咁樣結果佢嘅做出嚟，佢係好開心㗎，我又更加開心啦。其他有啲即係時代性嘅音樂咧，即係每一個時代變到30年代、40年代、50年代，我仲有短短嘅一段音樂係即係代表佢入咗嗰個時代嘅音樂，嗰啲就係就係買翻嚟嘅，就係嗰啲就係一啲 royalty free 嘅 music，但係即係每一個時代都有自己嘅音樂係咁樣。OK，多謝你。